Work out together。係時候做運動啦！今日有兒童體適能教練盧國斌同我哋做兩種唔同嘅訓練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Pan Sir。咁咧，今日咧會先同大家做肩關節靈活度嘅訓練嘅。Pan Sir 你好啊！今日咧仲有4位小朋友同我哋一齊做運動嘅喎，分別有 Amy、Kaylee、Susan 同埋 Luca 嘅。好啊，Pan Sir啊，咁我哋係咪開始訓練啊？好啦，開始訓練之前咧，我哋首先去做熱身嘅。咁我哋去返自己嘅位置啦。好。開始啦喎！首先咧就打開兩隻手，揸實個拳頭嘅。咁我哋咧小幅度向前旋轉，係啦，小幅度。OK。係啦，好，跟住慢慢轉大少少，一路轉大，一路轉大，係啦，大，係啦，畫到最大。誒，好，記住啊，揸實拳頭啊 ，OK， 好，慢慢放，好，跟住向後，都係小幅度向後，係啦，然後慢慢轉大，好啦，轉大。活動係個肩關節。OK， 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伸手出嚟，你一手跨過去，做一個靜態伸展。係啦，你會 feel 到，你會感覺到咧，你個肩關節咧有拉扯嘅感覺嘅。OK， 好，另一邊，感覺到啊？有啊。拉高啲，唔好咁樣跌咗落去。OK， 好。好 ，Pan Sir， 咁我哋係咪可以開始訓練啦？係啊，咁我哋開始今日嘅訓練啦。Work out together, let's start。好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將兩隻手，擺喺身體前邊，夾住兩個身體，用你嘅左手撳住右邊嘅手踭係啦，撳住，跟住將手咧向外旋轉。係啦，點解撳住咧？就係盡量咧唔好俾個手踭離開個身體。如果你手踭離開咗身體，好似咁樣咧，就會借咗力㗎，就變咗唔係要練我哋個目標嗰個關節㗎啦。OK， 我所以要撳住，係啦，好，慢少少，係啦，呢度，擺喺度，呢度，係啦，咁樣，係咪完全唔同感覺咧？啱啦，做得幾好。OK， 好，身體向翻前啊！係。係啦，嚟撳住呢度手踭呢度，係啦，冇錯，係啦。OK， 好，我哋換手，另一邊一樣揸實拳頭向外，係啦，向外旋轉，啱啦，向外旋轉，做得好，好，眼望前邊，係啦，記住眼望前邊，唔使做快嘅，身體向前，係啦。啱啦，係啦，控制，注重控制。OK， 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試兩隻手一齊做咯喎。好啦，唔撳住，睇下兩隻手一齊做得唔得咯？記得唔好縮膊頭啊，唔好縮膊頭，放鬆膊頭。係啦，一齊。OK， 盡量夾實手踭。夾實手踭。係啦。好。啱啦 ，good。OK， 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跪喺張瑜伽席上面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將兩個水樽擺喺身體前邊。OK， 記住兩隻腳咧係踩實地下，就唔好咁樣放落去，咁樣就支撐唔到個身體啦。踩實。OK， 好，跟住咧兩隻手平放，伸直嘅擺喺地下。好，我哋做右手先啦，右手攞起身。OK， 攞起，要直嘅，係啦，慢慢放低。另一邊，係啦，啱啦，係繼續，繼續。唔使去到呢度，個身體唔好轉嚟轉，咁樣呢度就夠啦，係啦，啱啦，冇錯，就唔使去到咁樣嘅，知唔知道？好，換手，另一邊，換手，係啦，換手，向翻前呢度，冇錯，呢度啱啦，係做得好啊，繼續加油，好啦，咁我哋咧可以放翻低手先，我哋咧可以咧加強個感受度咧，就可以攞個水樽喎，攞個水樽。攞住一樣咁樣做，係啦，冇錯。OK， 好，另一邊，係啦，繼續加油，做得好喎呢個，唔好縮白膊頭，放鬆，係啦，放鬆，係啦，加油。
大家做得唔錯喎，開始有啲攰啦。加油，加油！加油啊！好呢度 ，OK 好，起身，好，咁我哋咧都係繼續跪喺度喎 ，OK 得唔得？咁我哋下一個就做呢個空錐旋轉喎，咁我哋咧可以咧兩手支撐住，係啦，身體直嘅 ，OK，咁樣咧我哋咧就將個手踭向外邊打開，我哋做右邊先，右手啊，右手先，係啦，打開，係啦，記住啊，手踭打開係。OK，唔係咁樣伸直嘅手啊，得唔得？哦。手係 keep 住，保持住曲嘅，打開，係啦，打開，繼續做，係啦，繼續做，係啦，繼續做，打開，喺呢度，繼續，係啦，冇錯。打開幅度啊，係你嘅最大啊，你嘅最大，係唔錯，加油！眼睛跟住隻手一齊去，係啦，望上去。OK， 好，咁啊轉另一邊喎，轉另一邊，係啦，轉另一邊，左手一齊去，記得控制慢落，慢少少落，係啦，加油，慢少少落，個眼跟住一齊去，一齊，頭跟住一齊去，係啦，冇錯，加油，個人唔好跌咗去側邊啊，加油，加油。Luca 個人唔好跌咗，係啦，係啱啦，上翻嚟，加油 ，OK， 控制好 ，OK， 好 ，OK， 好，咁我哋咧下一個咧就用翻隻手支撐啦 ，OK， 咁我哋今次咧都係做空錐，今次咧做內旋外展啦，咁你點做咧？佢都係右手先啦，好，右手擺出嚟，啊，陣間你隻眼咧同你條頸咧跟住隻手嘅方向一齊去啊，好，跟住咧隻手咧入去左手嘅裏邊。係啦，眼嗱，記住眼睛跟住一齊去，跟住然後打開，係啦，打開最開，好，跟住翻去裏邊，係啦，再打開，跟住個節奏啊，一齊做啊，打開，係啦，繼續去向入，打開，做慢少少啊，係啦，打開，跟住，眼睛，係啦，加油，係啦，加油，跟住一齊去啊！做慢少少，控制，做慢啲，係啦，好，隻腳企翻好先，啊，踩翻實，啱啦。OK， 好，換另一邊，左手，OK， 左手，OK， 向裏邊，然後打開 ，OK， 加油，係啦，唔錯，跟住手直啲。係啦，跟住一齊去眼睛，係啦 ，OK， 俾心機，加油，踩實個地下，踩實地下，係啦 ，OK， 好 ，O 唔 OK 啊 ？OK，好，跟住我哋咧就可以舒服少少咧，瞓低，係啦，瞓低，跟住咧將佢隻腳去90度咁樣打橫放，咁你咧，OK， 就會變咗咧望住你前邊，好啦，你而家咧想象自己有本書，咁咧將你兩隻手仔擺埋一齊 ，OK， 都係一樣啦，個眼睛跟住隻手一齊去，咁咧就將本書打開，你自己一本書嘛，打開，係啦，冇錯，嗱兩隻腳咧盡量夾實喎，喂，打開，係啦，好，繼續做，好，繼續做。好，繼續喺度要直嘅，係啊，直嘅，啱啦，冇錯 ，OK， 咁啊，繼續，係啦，加油，係做得幾好喎，大家，嗱，記住一隻手咧係咁樣打橫呢度去嘅，就唔好咧，千祈唔好咧咁樣向後咁樣劃過去啊 ，OK， 好，咁我哋好轉另一邊，係啦。另一邊，好，係啦，好個頭仔瞓嚟呢邊，係啦，轉過嚟呢邊，係啦，冇錯，好，瞓低，記得啊，兩隻腳盡量夾實啊，係啦，冇錯，呢度 ，OK， 好，可以開始啦，感覺到有拉扯嘅感覺啊？有啊，加油，頭跟住一齊去，係啦，冇錯，啱啦，做得好。
OK， 好，大家可以起身啦。好啦，咁呢 part 嘅運動咧就做完啦。哇，我覺得咧，如果平時有肩背痛嘅話咧，可以做下今日嘅動作喎。係啊，多啲訓練肩背嘅運動咧，小朋友孭書包都冇咁攰㗎。係啊，咁我哋依家咧就休息一陣，飲啖水先，陣間翻嚟咧就做另一組嘅動作啦。